第二日打開《東方日報》娛樂版頭條，張衛健、孫悟空被刑獲。我一睇，唉，唔同我玩啦，呢啲咁嘅大話都講得出。我由細講大話講到大，大我安全起見，都係快啲打俾 TVB 好啲。唉，冇玩啦，係嘛？算啦，搞到耐，是但啦，100蚊幫你彈。Sorry 喎，而家100蚊唔得㗎嘞喎，我唔得啊，咁點啊？我哋開下會先啦，打個電話。點啊？喂，佢哋話100蚊唔得嘞喎，我咁好咁6蚊啦，好唔好？6蚊啦，6蚊我幫你拍啦。開完會翻嚟，點啊？而家6蚊都唔得啦，4蚊啦，4蚊我拍，4蚊拍，再開完會翻嚟，4蚊都唔得啦，2蚊啦，2蚊都唔得㗎啦。然後我又用翻當年嗰招，我唔收錢 ，OK， 我唔收錢，我1分錢都唔收。你認為我值幾多就幾多，我係想要翻呢個角色啫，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再搞啦。跟住佢哋話：你唔收錢都唔要啊，唔係話唔要你，而係咁大間公司咁大個台，講咗就係㗎啦，點可以朝令夕改嘅咧？哦，咁即係點？咁真係孫悟空，你不能再演㗎啦。哦，咁即係點？不如咁啦，都係續約吧，傑仔，仲叫我續約？喂，我真係頂唔順㗎喎。唔係啊，你話想拍一休和尚啊嘛，你續咗約，咪你咪開一休咯。你想用邊個監製咪俾你啦，用邊個監製同你拍咯。喂，我頂唔順，我喺2廠度着住一休件衫開工，我見到4廠有人着住件孫悟空衫。黐住我啲毛喎，我頂唔順咯。嗱咁樣，你仲要出碟㗎？如果你唔續約，你冇得上勁歌金曲㗎喎，我哋幫唔到你拍 MV 㗎喎，咁你點出碟啊？咁我咪唔出咯，我唔出廣東碟得唔得啊？我想拍一休，我去亞視拍得唔得？我去台灣拍得唔得？我咁得，咁祝你好運啦，張衛健。從此我同 TVB 嘅關係就進入咗一個冰河時期，然後亦都因為《西遊記》嘅喺台灣播出嘅關係咧，亦都同時間幫我打開咗台灣嘅戲劇市場。於是乎咧，就有一位去咗北京發展嘅台灣製作人，佢叫做周令剛，佢同我簽咗一紙3年嘅合約，然後俾咗我一筆好可觀嘅片酬，然後我咩都唔諗啦。《西遊記》拍過喺台灣，我有好高知名度，但係我而家連一間屬於自己嘅屋我都冇啊！於是乎我就攞住嗰筆錢買樓，然後咧我就去北京拍戲。當其時係1997年，香港樓市咧係蓬勃到不得了嘅。我一路拍緊戲嘅時候，我不停咁收到屋企嘅電話喺北京。收到香港嘅電話話：喂，你邊度一層樓咧升咗幾百萬啦！哇，係邊度一層樓咧又升咗百幾萬啦！哇，邊度一層樓又升咗幾廿萬啦！哇，幾個禮拜啫喎！係啊。然後我半年到，我計一計，哇，咁樣升法，我拍戲遠追唔到，我片酬追唔到我買樓㗎喎。於是乎喺北京咧，我就風流快活，揸住個劇本。你唔好叫我度劇本啦，我唔度㗎啦，劇本寫乜我咪點演咯，冇所謂㗎啦。我已經係抱住半個退休嘅心態㗎啦。佢點寫我點演啦，唔好嘈我啦咁。但係好快脆半年唔到，我細佬打電話俾我，有冇聽過一樣嘢叫金融風暴啊？有，我都唔好明咩嚟嘅。你唔使明，我都話俾你聽，啲樓跌得好緊要，放賺少少就放，然後等咗幾個禮拜之後冇人嚟睇樓，跟住蝕少少都放，再等幾個禮拜冇人睇樓，喂，蝕一半啦，我放都冇人睇樓，最後就係我嘅投資全線跌咗80%，80喎，即係話100蚊我得返20蚊，死啦！然後攞啲劇本出嚟睇，死啦！呢場戲好緊要，我拍咗啦，我亂咁嚟嘅喎。
死呢場戲好緊要，又拍咗啦。我個腦都唔知係應該點樣，冇晒方向㗎啦。淨係知道要即刻攞翻起啲劇本，即刻再次重新好認真咁去演戲，然後過得一日得一日，每個月發嘅薪水我就愛嚟還銀行，還到去終於第2年幾差唔多3年有一日，我已經再唔夠錢去供樓啦。然後我細佬就瞞住我去同朋友借錢，然後如果再下一個月我再係冇錢供樓的話呢，亦即是講我已經係瀕臨破產1個月時間，我瀕臨破產，將會俾銀行收樓。就喺呢個月嘅時候，我當年同時間拍緊一部戲《少年英雄方世玉》喺香港播出，然後擺喺亞視度播，砰一聲贏咗 TVB， 跟住 TVB 係破天荒地以腰斬咗3部戲嚟到去打方世玉，咁當然啦，我嘅身價馬上就可以翻嚟，然後可以有第二場合約，然後就開始跟住落嚟嗰幾年咧就係還錢的銀行啦。然後同時間呢部戲喺中國大陸播出，一部戲就幫我打響咗內地嘅市場。跟住落嚟我就唔敢再放鬆，咬實牙關接咗一部我就行以嚟最辛苦嘅戲，叫做《小寶與康熙》。呢部戲我記得係當其時拍嘅時候係北京40年以嚟最凍嘅一個冬天嚟嘅。我記得有一晚所有演員都走晒，得翻我一個人喺片場，然後現場打緊燈嘅時候，我真係好凍，着咗件好厚嘅羽絨褸，戴住手襪、頸巾，然後攬住自己，因為我已經頂唔順，每日係瞓2個幾鐘頭啫，又凍又眼瞓又攰，然後我就自己喺度唱大丈夫啊！男兒一生要經過世上磨練，懂多少？男兒一生要幾次落魄失望與心照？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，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磊落永不折腰。立誓披荊係咁立誓，不停咁立誓。呢個立誓，然後導演話我哋傻咗啊你，然後我記得有當其時咧，我就發揮咗我 believe 嘅精神，信自己。突然間有一日我發覺我唔同意，我唔同意喺《鹿鼎記》裏面金庸先生所寫嘅韋小寶與同堅尼公主，即係林心如嗰個角色嘅一段戲咧，係 SM 戲嚟嘅。其實嗱。分開2個講法，睇小説、睇電影，我同意冇問題。但係我唔同意嘅原因係我而家拍緊嘅，我唔係拍緊小説，我唔係拍緊電影，我係拍緊電視劇。電視劇係需要適合一家大細睇嘅。我唔希望有 SM 喺我嘅電視劇裏面。我信我自己係唔得嘅咁樣。於是乎有一晚，我記得半夜1點幾鐘。喺室外嘅地方拍緊夜戲，好凍。然後我同監製講：我監製，呢場戲真係唔得，點解唔得？唔得啊，真係唔得。咁你想點？我想改。喂，唔得嘅喎，點解唔得？因為劇本係精哥寫嘅，王晶係編劇界嘅鼻祖嚟，係出名，由電影圈到電視圈都係出名。佢嘅劇本係唔改得嘅，健仔。唔係我要改嘅，我真係要改。咁你打俾阿晶哥，好，我打俾晶哥，同晶哥講，晶哥，第幾集第幾場我而家拍㗎啦，我係唔同意咁做法嘅。嗱，我嘅補救方法係咁樣，你認唔認可啊？得，健仔，我認可。不過我唔係幾認可你半夜3更打俾我喎。喂，大佬，部戲有40集，每集有30場。你佔嘅戲份佔著99%，即係話有1200場戲。1200場戲當中，如果有10% 你覺得係唔滿意嘅，咁你係咪要打100幾次電話俾我嘅大佬？嗱，咁樣啦，我信你嘅判斷能力，信你嘅創作能力，但係你唔使再打俾我，你自己決定啦，好嘛？尤其是唔好半夜3更打俾我 ，OK？
於是乎